雞蛋仔中文教室之輕鬆學漢字 by Egpuff Cantonese 第二課之文字小遊戲。開始遊戲之前呢，又係重溫一下我哋第二課呢6個目標單字嘅時間啦。如果同學仔認得呢啲字嘅話呢，記住大聲嗌出嚟啦。1、2、3，草、刀、田。文字小遊戲1，畫面上面呢有2條魚，一條藍色嘅魚同埋一條紅色嘅魚。畫面上面呢亦都有一個魚池，而魚池嘅側邊呢有一把刀。咁究竟係藍色魚上面嘅中文字，定係紅色魚上面嘅中文字係代表呢一樣物件呢？上邊。冇錯啦，就係上面藍色嗰條魚。呢個字係刀，我哋一齊又試下讀多次啊！刀，刀，刀，刀。冇錯啦。咁不如我哋依家又嚟數下，究竟魚池入邊有幾多條魚咯？究竟係1定係2啊？1。冇錯啦，係有1條魚嘅。我哋一齊又認下呢個字，一。今次呢，另外又有2條魚，佢哋身上邊呢又有另外2個中文字喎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又睇下今次呢魚池側邊有啲咩物件啦？咦？呢個物件究竟係藍色魚嘅人字啊，定係紅色魚嘅草字啊？紅色。冇錯啦，就係紅色嘅條魚身上面嘅草字。我哋一齊又認下呢個字，一齊讀下啦。草，草，草，草。非常之好啊！咦？喺呢個時候又有多一條魚游咗嚟呢個魚池喎。咁究竟依家魚池上邊係有1定係2條魚呢？2。冇錯啦，就係右邊嘅呢個2字。2。又有另外2條魚呢游咗嚟啦。咁我哋不如一齊又望下魚池側邊又會出現啲咩物件啊？哦，原來呢係農夫耕種嘅地方，係一塊田嚟㗎。咁你認唔認得究竟係藍色魚定係紅色魚上面個中文字呢？藍色。冇錯啦，就係呢藍色嘅呢條魚喎。我哋一齊讀下呢個字啊！田，讀得非常之好啊！今次又有啲係啊，又有啲魚朋友游咗埋嚟咯喎。咁有幾多條魚呢？係有2定係3啊？3。冇錯啦，就係呢3條魚。3。文字小遊戲2。今次呢個文字小遊戲呢係一個填充題嚟嘅喎，好似呢一題咁樣。我哋望下圖畫入邊呢，究竟有幾多個人呢？究竟係上面呢個數字啊1定係下面呢個數字2呢？上邊。冇錯啦，就係上面嘅1字。好，我哋一齊呢又試下成個句子讀咯喎。一個人，讀得非常之好啊！今次呢，我哋又數下圖畫入邊呢，究竟有幾多個人？究竟係上面呢個啊，定係下面呢個數目字呢？上邊。冇錯啦，就係上面呢個2個人。2個人。讀得非常之好啊！今次呢，又要請大家數下呢，究竟圖畫入邊有幾多個人呢？究竟係上面定係下面嗰個字啱呢？下邊3。
冇錯啦，答得啱啦，就係3。我哋一齊數下係咪3先？1、2、3，冇錯啦，就係3個人。又到你讀啊！ 3個人。讀得好好啊！今次我哋又望下咧圖畫入邊，究竟呢一把係少乜嘢呢？係上面呢個中文字啊，定係下面呢個中文字呢？上面。冇錯啦，就係上面呢個字小刀。我哋一齊又跟住讀咯喎。小刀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又望下呢一幅圖畫咯喎。圖畫入邊究竟係菜乜嘢呢？係上面呢個字啊，定係下面呢個字呢？下邊。冇錯啦，就係下邊呢個字菜田。我哋一齊又跟住讀咯喎。菜田。今次咧又到另外一幅圖畫咯喎。圖畫入邊應該係咩地呢？我哋又要填充咯喎。究竟係上面呢個字啊，定係下面呢個字呢？下邊。冇錯啦，就係下邊呢個字草地。我哋一齊跟住讀。草地。玩完呢兩個文字小遊戲，應該都對第2課呢6個目標單詞呢加深咗記憶啦。我哋又係時候考下大家啦。記得嘅記住大聲嗌出嚟喎。1、2、3，草、刀、田，大家都好叻啊，記得晒啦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哋雞蛋仔中文教室嘅影片嘅話呢，記得喺 Facebook 嗰度呢留意我哋嘅專頁啦。我哋亦都會喺專頁呢度分享一啲工作紙同埋一啲教材。另外喺 YouTube 呢度呢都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下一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